咪先？嗱，我就知道你咧為咗善事，今日咧就特別預咗好多咧令人意想不到嘅節目出嚟表演嘅喎。咁可唔可以喺你演出之前咧，同大家呼籲一下咧？其實係我第一次咧喺呢個而家天氣咧就漸凍啦，咁今日好彩咧回暖咗少少，咁但係水溫咧就冇暖到，但我相信咧唔需要你水溫暖與唔暖啦，我係覺得如果為社會貢獻到少少嘅力量咧，我覺得自己非常之有意義，就會由叫做游冬泳。哦，哇！好犀利，一定要支持你啊！係啊，唔該晒 Danny 嘅呼籲喎。咁啊，除咗你今日會游水之外咧，今晚鐘鎮同阿 B 咧都會潛水籌款嘅喎。好嘢！係啊，兩位咧其實都好勇氣可嘉嚇。雖然今日咧就比較和暖少，但係水溫咧依然係好凍嘅。咁你哋識做嘅啦，即刻拎起你哋嘅電話打1875222去支持阿 Danny 同埋阿 B 咯喎。係啊，咁我哋咧TVB 咧就派出鄧英文同埋潘芳芳陪阿 Danny 仔去目的地㗎。好嘅，好嘅，出發啦！好，啟程，歡迎你哋。水底演唱會啊！希望你哋有好嘅成績。嗱咁啊，其實講開做善事咧，就可以話不分任何場合、不分任何地方都可以做嘅。咁啊，好似今日喺11點咧，我哋喺沙田就已經舉行咗一個慈善金曲嘅演唱會，就攞嚟籌款嘅。咁啊，現時佢哋咧一路不當啦 ，Kenny B 啦，同埋 Danny Chan 咧，我哋咧就響呢個清水灣俱樂部。哇！咁啊呢度嘅氣温咧，比起市區咧，就梗係爭咁幾度啦。少少啦，係咪？咁啊喺度咧，同大家咧一個少少呼籲嘅。係啊，我見到身邊嘅 Danny 啦，同埋其實咧 Kenny 兩個啲衫咧就都怪怪地，好似咧就係部署好啦。咁其實我哋而家知你做咩啦，不過我諗咧就係你都要呼籲下，今晚你哋會用咩方式表演啲咩為我哋籌款？我咧就會係遊塘啦，不停咁遊呢個直塘，就最低限度咧係20個不停嘅。咁希望咧，如果越更多嘅力量咁啊不停咁遊，咁希望大家朋友咧鼎力捐助贊助我哋東華三院呢個選舉。一個塘25米嘅喎。佢好夠氣嘅。要夠氣。喂，阿 B 啊，唔單止你嚟到現場啊，你太太都喺現場咧幫你打氣嘅喎。咁你啊諗住同我哋點樣表演啊？我表演嗰啲項目咧就難度都幾高嘅，咁咧就係賣咗關子先啦，就係冇人表演過嘅。咁 Danny 咧就喺水面遊啊，咁我就將會喺水底嗰度表演。哇！係直頭黑白相殺，一個就水面，一個水底。哇！我諗一陣間咧將會好戲連場。凍水池嚟嘅喎，你哋使唔使做多啲熱身啊？會唔會驚凍啊？嚇會。得㗎，冇問題。為咗籌款，為咗做善事，一啲問題都冇嚇。嗱，我哋咧有一個熱線電話咧，要大家咧就係緊記嘅喎，就係電話就係1875222，我哋有成60條線嘅，等緊你嘅電話。哇！好啦，嗱，大家都見到啦，咁啊正話呢個游泳池咧非常非常之靚嘅，一 pan 過嚟嘅時候咧，除咗見到咧阿 B 喺度做緊熱身之外咧，咁我喺我隔離左右咧都有好多位總理同埋副主席啊，同大家逐一介紹先。咁喺我左手邊呢一位咧就係蕭麗君副主席啦，你好。咁啊隔離咧就係我哋今日嘅男主角之一 Danny。咁啊，再隔離咧就係呂博石總理㗎，你好。咁喺我身邊都要介紹一下啦。咁除咗頭先咧就熱身嘅B 之外啦，喺我身邊咧就係呂麗章總理啦。咁另外咧就係關英偉總理㗎。咁啊兩位都係支持阿 B 㗎噃。好啦，咁啊等我過嚟呢邊咧，同你哋兩位傾下偈先。阿 Danny 啊，一陣間咧你準備同我哋點樣表演一個你以前從來都未曾試過表演嘅個項目嚟到籌款咧？其實咧，我只係喺呢度咧，即係不停咁遊啦。我唔理會得到幾多嘅氣力啊。咁我盡量去自己，因為平時都有遊開，但係就唔係咁。我就冬天咧就係遊暖水池嘅，咁夏天就係梗係去海灘啊咁玩啦。咁所以都有少少膽怯。今晚啊唔到你嘆㗎啦，平時你游暖水池，你知唔知啊？而家咧室外氣温市區咧就大概19度度，咁我哋呢度咧就鄉村俱樂部啊，蕭副主席，你認為有幾多度啊？我諗而家應該係15、16度到啦，呢度好凍下都。係咁上下㗎，啲水咧就再凍多幾度，即係12、13度嘅啫。咁啊 Danny 咧佢就有呢個構思咧，就要慈善游泳。咁你同埋阿呂總理啊點樣支持佢啊？我知道 Danny 自己已經籌咗好多錢嚟㗎啦。咁樣啦，阿呂總理，我哋每人支持阿 Danny5000蚊游一個塘好冇啊？好，冇反對。多大人啦，1萬。咁啊，即係換言之咧，就係話 Danny 每游一個塘，咁咧就可以得到1萬蚊嘅善款。
咁啊，另外咧，我知道有好多家庭朋友同埋阿 Danny 嘅歌迷咧，佢哋已經咧就係先後籌集到有10萬蚊嘅善款，等住佢攞㗎啦。係啊，好多朋友支持 Danny 咁。其實我身邊咧，我知道阿 B 咧，今次呢個都係從來都未做過嘅一個表演嚟㗎喎。咁或者你又講？我都唔知點㗎，搏搏啦。嗱，話時話先，講真嗰句，你平時有冇試過潛水啊嗰啲咁樣嘅活動㗎？潛水梗係有啦，但係通常都有氧氣筒啊咁樣嘅。呢個咧就徒手就比較困難啲啦。通常即係都好難支持得太耐㗎。唔俾你咁嘆㗎啦，總言之今晚。有一定嘅危險程度。咁我身邊嘅兩位總理，佢哋都會咧就係支持阿 B 咁，或者女總理，你講講你同阿關總理兩位點樣支持阿 B 先？呢個咁難度高嘅動作咧，就我同阿關總理每人支持阿 B 15萬作為一個善舉啦。哇！多謝兩位，即係已經有30萬。咁另外我知道阿 B 仲有咧，就好多家庭嘅觀眾就打電話嚟啦，熱心咧就係捐款，佢哋都捐到差唔多成10萬。咁換言之，如果阿 B 你做到嘅話，籌到40萬㗎咯喎。哇！咁啊 Danny，我希望你咧能夠咧，如果游到50個塘咧，我哋就多50萬，加埋你啲歌迷嘅10萬，即係有60萬。如果游到100個塘咧，我哋有101萬。你準備游幾多個塘？盡力而為啊，大佬！好嘅，咁啊請你準備啦，細佬。哇，佢叫我大佬，即係佢係細佬啦，係咪？大佬。喂，好，咪住，你唔好準備住啊！你最好咧可以喺度做少少熱身。咁啊呢段時間咧，咁啊 Danny 咧佢就喺嗰邊咧就將件毛巾袍咧就剝咗佢先。你知唔知啊？佢好大隻㗎。喂，嗱，已經落咗水啦，我哋睇睇先，影個水先。冇錯啦，喺泳池邊嗰度咧，阿 Danny 啱啱咧就潛咗落去下邊。喂，你唔係表演潛水㗎噃，上翻嚟先係啦。咁啊 Danny 啊，好唔好同我哋家庭嘅觀眾同埋現場嘅朋友揮揮手先？係啦，準備好㗎啦喎。Danny，嗱，如果你準備好嘅話咧，請你隨時開始，記住每一個堂你係有1萬蚊，100個堂你有100萬，為我哋嘅貧苦大眾嚟到籌款嘅。預備好，請你開始啦。咁啊 Danny 咧將會咧就係不停咁咧嚟到游㗎。咁佢而家游緊就係蛙泳啦。其實咧 Danny 咧，我知道佢咧就夏天游水咧就佢都好中意㗎。我諗即係咁涼嘅天氣，同埋喺凍水池度游水咧，就真係未試過㗎噃。阿蕭副主席，你覺得佢游嘅姿勢靚唔靚先？幾好啊！咁係職業游泳手嚟講已經唔錯㗎啦。咦，你都有游水㗎喎？因為我女游水好叻嘅，佢係小學紀錄保持者嚟。咁即係話有其母必有其女啦。咦 ，Danny 已經游咗1個塘㗎喎，留咗一個塘啦，已經有1萬蚊啦。好啦，咁而家 Danny 咧，如果再翻嚟呢邊咧，就已經咧就可以為一啲貧苦大眾同埋有需要嘅人士咧，就籌到2萬蚊。咁另外咧，嗰啲歌迷啊同埋家庭觀眾咧，已經擺咗10萬蚊喺度咧，支持佢今次嘅善舉㗎。咁我哋一陣可以睇一睇究竟。好嘢 Danny，數緊㗎啦嚇，咁啊游咗一個，而家就接近可以有2萬蚊啦。好啦，嗱咁佢咧就有佢繼續喺度游啦。我哋現場咧就有我哋資料搜集咗嘅同事咧，幫佢一路登記住咧游咗幾多個塘嘅。咁呢個時候咧就應該到我哋